陰公佬，我擺咗幾十圍酒咧，你知道嘛？妖梅州都冇遠啦，梅州啊，人家係講外省啊，你梅州都係廣東㗎老細。嗱，你哋老實講啦，點樣先為之遠啊？喺我自己心目中咧，我就咁諗過，只要你冇七省嘅，佢都會啊，只要你冇七省嘅，你都係近。如果係七省嘅咧，啊，你難搞喎。阿風鈴啊，你佛山嫁佛山你好好噶啦，真係好好噶，你比好多，你已經打敗99%個人噶啦。本身你佛山嗰邊，你條件又咁好，你老公個條件又唔會差，你話係咪先？你有米，你去邊度旅遊去到邊度都得。10幾年冇翻外家過，嫁去上海嗰個啊20年咯。俾個上海佬氹咗去上海啊！你哋幫我點點讚讚咯！手機右下角個拇指按住佢，好多讚噶啦！係啊，按住佢就好多讚噶咯，知道嘛？佢嗰陣時，佢嫁咗去上海嗰個姐妹咧，佢嫁咗去上海個姐妹咧，佢又係咁嘅。又係10幾歲，又係好似我咁樣，俾人哋氹咗去上海個，跟咗一個上海佬，佢上海佬佢又冇翻嚟啊！你點知道佢有冇米啊？佢又冇翻過羅定啊！你點知道佢有冇米啊？你啊真係搞笑咯！個個都話上海有米，上海有米啊！問題佢有冇米先講啊？係咪先？我哋羅定都有米喎。問題我羅定我冇米咧，你話咪先？你要搞清楚喎。啊，增城更加有米啊！問題我冇米咧。啊，一句話係咪啊？阿梁姨，中午好啊，梁姨。哎呀，你00後啦，個阿風鈴00後，你又冇使擔憂噶。係啊，你哋得閒就幫我伸個發財手點點讚咯，伸個發財手啊！手機右下角個拇指按住佢，好多讚噶咯。人呢佢就咁樣，總之呢聽阿媽嘅話呢，你又冇會錯嘅。阿媽講嘅話，阿媽又講得有道理，你話係咪先？佢講得有道理嘅，阿媽始終都佢過來咯，捱喺咗過來咯。有句話啊，你冇聽老人言，吃虧就在眼前。你話係咪先？呢句話就永遠都冇得錯嘅喎。你話係咪啊？對，阿423就講得啱啦。邊度都有瘦牛，廣州大把都有錢佬。問題自己有先係有，人家有米俾到你咩？啊？你以為我哋嗰啲親戚冇米啊？啊，好多都講，你有冇發覺嗰啲人個個都咁講噶？哎呀，我個親戚啊，喺邊度做工個，邊度做大老細噶？哎呀，邊度有幾多棟樓噶？有幾多棟樓收租噶？佢俾到你咩？啊，你都講係你嘅親戚，你講係你嘅親戚啊？人哋不一定話係你嘅親戚啊？你以為咯？你講得好聽就係你嘅親戚。人家不一定係你嘅親戚，老人講嘅話，你唔聽呢，吃虧在眼前，係嘅喎，冇講假嘅喎。我阿嫲在生嗰陣時呢，成日都同我哋講，唉，佢話我阿嫲佢成日都咁講噶，佢話我哋對阿重生講得啱啦。你望自己嘅親戚喺邊度揾到幾多，自己有米先係你噶。你講嗰個人係你嘅親戚，問題嗰個人有冇講話係你嘅親戚啊？啊，你要搞清楚喎。中意我就幫我點點讚讚啦。你咁樣啊，咁樣點點讚讚吓。嗱，手機右下角個拇指幫我點點讚咯，一人按住20秒就好多讚噶啦。多謝晒風鈴啊！
多謝晒啊，靚妹仔，我切得阿鄧蓮啊，嗰啲南瓜仲要搞㗎，係啊，多謝晒靚妹嚇，阿風玲要搞爛㗎啦，埋嗰啲草搞爛㗎，搞爛撈㗎，最可怕咧，人哋當你係親戚，啊你當人哋係親戚，人哋唔當你係親戚啊，你以為啊？你話係咪先？自己揾到先係自己個。對啊，人家冇當你係親戚啊，我喺度努力緊啊，靚妹仔，係啊，努力緊啊。